我哋咧就會用手法治療揾到呢個撳實嘅位，然後我哋會撳實佢，咁佢就會變相咧，當我放手嘅時候咧，佢就可以自己慢慢打翻開咗，咁佢啲血咧就會可以流得翻通。喂，係咪呢啲啊？你呢啲咧，香港都好興噶呢啲即係接得嗰啲咧，即係好打開好方便係嘛？細張，係咪呢啲啊？類似你話嗰啲凳仔，係咪啊？歡迎收聽蘇眉。喺一樣米百樣人呢個特輯裏邊呢，我會邀請唔同人分享佢哋喺英國嘅生活啦，同埋佢哋嘅生命故事嘅。咁咧喺一個咁少嘅頻道裏邊咧，其實係冇乜人 follow 嘅喎。咁咧有一日咧，我就收到咧，咦有個新嘅 follower 喎，咁就睇下佢嘅 IG 係乜嘢啦。咦睇到，咦原來佢都喺英國嘅喎，咁就唐特咧邀請佢嚟做嘉賓啦。咁咧睇下佢今日同我哋分享啲咩故事先。雖然咧我哋本身就唔認識嘅，但係咧佢已經即刻答應咗啦。咁啊，我哋而家認識下先，好啊。咁不如請你先介紹一下自己啊。係啊。Hello，我係 Vanessa，嗯我係香港人啦，咁啊啱啱過嚟英國決定定居啦，咁就我其實8月先過到嚟咁樣啦，咁而家11月尾啦，咁所以嚟咗幾個月啫咁樣，咁但係咧我之前喺香港咧就係做都係喺醫院度好辛苦咁幫病人做治療啦，咁所以就變相累積咗啲經驗啦，咁喺私家醫院累積咗經驗，咁因為同自己本身可能有時有啲出入啦，所以又想再試下公立醫院。咁好啦，兩邊都試完之後，發現原來好多時好多朋友仔可能成日去即係可能做物理治療啊，都會會唔會睇極都睇唔好咧？咁所以我就決定就做 freelance 啦，係啦。咁所以我喺香港其實都係做咗2年幾 freelance，咁之後所以而家過到嚟都依然係做緊 freelance 啦，係啦。咁所以我主要都係做手法治療啦，係啦。咁我就其實我係做多係上門嘅，全部都係啦。咁所以可以多啲去了解個病人嗰個可能枕頭或者係床所有各方面可能或者台凳嘅一啲角度啦，咁就可以全面啲睇到佢哋需要啲乜嘢，然後去俾啲建議咯，就係咁。咦，你其實嚟咗好短時間嘅啫喎，你點解會咁快可以揾到工嘅咧？其實香港嘅學歷啊，同埋個執業資格，英國係認可㗎，係咪啊？定係你要再花啲時間程序先至得㗎？其實應該本身咁講，我係有喺加拿大啦、香港啦、甚至乎係台灣有讀過唔同類別，因為其實我除咗因為 degree 咧已經係唔夠嘅，得4年。咁你讀完 degree 咧，我仲要有讀好多唔同嘅牌啦，咁所以好難一下講晒我可能30個牌，所以有啲困難。所以我總括啦，總括就係、我係學咗人體嘅健康啦，因為我大學有讀人體解剖啦，咁所以我係會包埋運動啦，因為我以前係港隊啦，咁所以就係咁樣就覺得其實同人體好息息相關嘅，係啦，咁同埋所有嘢都係幫人諗嗰個為主，點樣去解決嗰個痛楚咯，因為我以前自己都有。係啦，嚴重啲嘅痛楚啦，咁所以點樣可以令到平時生活亦都瞓得好啲咧？咁樣，咁所以我就不停去研究呢方面嘅嘢。哇！你話有好多個唔同嘅課程，咁你頭先只係可能係啦，簡單講咗2個左右嘅啫喎，係咪啊？即係可能其實你當可能2014年開始，其實我讀到今年我都仲讀緊，即係其實我有讀咗11年，大大小小都，因為當你喺醫院度做完之後，因為同埋咁樣講啦，以前喺私家醫院咧，好多客人咧，因為都
可能係啲 VIP 級咧，佢哋都唔希望咧，佢個屋企人咧係用啲機器冷冰冰嘅機器擺落嗰個病人身上。咁所以就變相啊，佢哋都好想係，即係例如簡單中風咁樣啦，有一邊身係唔喐得噶嘛。咁但係其實啲屋企人好想見到個病人識得自己起翻起身，企喺度呢一下。咁其實佢哋可能係覺得好簡單，但係其實喺我哋角度係好難噶嘛。即係佢唔會突然間可以自己企翻起身。咁所以我哋就會用好多手法嘅嘢啦，令到佢哋啲肌肉啦，同埋最緊要係喚醒翻佢哋嘅肌肉，佢先可以有翻自理嘅能力啊嘛。係啦，以前嗰個概念就係咁樣，同埋盡量唔想用咁多物理上嘅嘢去幫病人咯。以前即係如果係啲高身份啲嘅病人，佢哋唔會想我哋用機器咯。即係其實你機器好犀利噶嘛，你可以吊起撳個掣，吊起個人，然後佢可以幫佢行路咁樣噶嘛。即係啊，我好似佢可以用好少見過。嘅力，係啦，佢可以用好少嘅力去行路。咁但係咧，呢啲係家屬咧係完全唔想見到嘅，因為佢要人唔係物件啊嘛。佢唔想見到有機器去力幫佢自己個老公或者老婆做呢件事，佢哋會覺得好心噏。其實嗯。係好人性化嘅成件事。其實如果俾咗係我都唔希望，係咪先？我屋企人俾嚿機器咁樣吊住喺度，咁其實係咯，即係咯，所以呢啲就會促使咗我想再學多啲，究竟點樣可以幫多啲人咯。係啊。要問下先，我驚我講錯。咁如果你讀完咗咁多唔同類型嘅，係咪都係依然叫物理治療師，定係有另一個名咁樣樣㗎？我而家其實我係叫做 neuromuscular stretching 嘅 specialist 嘅。係啦，咁主要啦，因為物理治療咧，其實主要係用物理去治療咁樣咧，即係簡嗯嗯單啲去諗。嗯咁其實基本上我諗好多人都如果接觸過物理治療，通常都係攞啲機啊，幫你碌下背脊啊，或者係用其他唔同嘅機器，可能係 IFT 好多，即係可能拉開你個腰好多嘢去做，或者係一啲吸力咁樣去幫你放鬆肌肉嘅。或者係一啲其他微電流嘅嘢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咧聽落啦，就算我以前私家醫院佢哋可能用過百萬去買呢部機，咁但係其實有好多人都唔用得嘅。例如佢有心臟起搏器啦，或者佢懷孕啦，甚至乎係其他嘅一啲其他嘅疾病咧，佢哋都唔係好適合用啲電療喺個身上度嘅。係啦，即係例如高血壓啊咁樣，嗯咁都唔嗯係好適合用電療嘅，因為會刺激到佢哋。咁所以就變相其實呢一部分人咧，其實都係只能用手法治療咯。其實咩係手法治療？就係我哋會揾身體上嗰個肌肉嘅起始點啦，然後我哋再幫病人即係其實我哋個肌肉點解會緊咧？就係因為佢同啲血管其實應該呢個窿啦，中間其實應該有啲血管啊、韌帶啊、棘骨啦咁嘛。咁但係呢啲位咧，啲血管唔到，佢就咁實咯，啲血咪唔通咯。啲血唔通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用手法治療揾到呢個咁實嘅位，然後我哋會撳實佢，咁佢就會變相咧，當我放手嘅時候咧，佢就可以自己慢慢打翻開咗。咁佢啲血咧就會可以流得翻通，咁你就會突然間好多。其實我啲客人好多成日都哇會 feel 到一股血流啊！你會 feel 到你個身係有股血流經過，因為就係幫你平時大家都係會遺忘嘅一啲位啦。你撳完之後咧，你會 feel 到有血流，咁佢就會即刻成應該我撳一個位，你有3個位係會 feel 到鬆咗，包括你個頸啦、膊頭啦，同埋後尾枕呢個位，我哋係啦。除咗訪問咗你之外咧，我想遲啲可唔可以請教你？因為其實我自己都讀緊啲嘢，咁但係咧我就讀到一個位咧，我棘實咗，就係咧，因為我唔係理科圖出，我係唔係理科出係身，咁咧我係就要讀多一個科，我先至可以繼續即係繼續個課程嘅其他嘢。咁我係嗯。要先讀咗呢個人類解剖學。
考嗯。咗個試 pass 咗，我先至可以讀後邊啲嘢。跟住我係咧，我喺嗰個位咧，我係停頓咗，真係好辛苦。嗰個位係最其實嗰個位係對我嚟講係最難，因為我以前大學第一年就係讀呢個，我係花咗好多時間，真係，哦，因為其實都好現實啊。如果你讀唔到，佢直頭話你係要重讀咯，所以一嚟就好大壓力噶啦，即係呢一科唔可以唔 pass 噶嘛，係哇！啊，咁好似我呢啲唔係理同埋科人，好難噶喎，真係。都唔。我覺得係你要因為其實有唔同嘅，因為我係解剖嗰個，即係真係成個人體喺你前面嘅時候咧，你就會變相你好積極噶啦，就會同你就咁望住本書咧係唔同，係啊，即係好即係個子宮喺我隻手，你真係你真係明唔明啊？有嘢喺度解剖緊咁樣樣嚟讀係啊，書。係啊，係啊，哦，係啊，係啊，係啊，我真係對住本書係啊，嘅咋，所以唔怪之爭咁遠。所以會，所以會爭好遠，同埋唔同，同埋你未必知道我摸緊啲乜嘢咯。即係就算我就算有時而家可能兩公婆揾我求救啦，佢哋有啲咩痛症，我就算教個老公都好，就算個老公本身好中意運動噶啦，佢都好有研究，我教佢咧，佢都學唔到咯。即係佢以為係咪呢度啊？係咪呢度啊？及揾極都揾唔到。係啊，即係第一可能呢啲都你本身自己個天分都要有咯，即係係啊，即係唔係話個個讀完就知點樣去做咯，同埋我除咗我同埋由大學知道呢個突出呢一嚿嘢係第七嚿之外，我其他嘢都唔記得。即係我哋記得，喂，呢個好易記啊！呢粒突出呢粒就係第七節啊嘛，第七節係係嘛？係啊，即係呢啲位你係要再，因為同埋物理治療咧都唔包運動嘅，咁但係其實兩個係好相關噶嘛，但係你都要知咯，即係每一個運動我拉點樣為之，即係我哋每一個拉筋咧，其實有幾個 level 嘅，同一條肌肉咧，我哋係分3至4個 level 嘅，咁但係好多人其實都話。誒呢個位嘛，我成日都拉噶啦，呢個我成日都知啊，就拉呢度。跟住其實唔係，呢個你係拉緊 level one，但係如果你拉 level two 嘅話咧，你係 feel 到你震晒，你係覺得係好困難。咁嗰個先係一個叫做啱嘅拉筋。但係如果你係咁輕鬆咧，你已經要再升一個 level，但係好多人都唔知，我淨係拉緊第一個 level，咁嘅時候咧，你就變相對你係冇幫助咯。咦，你喺英國大部分你上門幫助嘅，佢哋係本地人啦，定係都有部分係香港人咁樣樣啊？本地人暫多係嘛？時暫時真係本地人多，本地人多，係因為佢哋好清楚就係、因為可能香港啦，接觸好多唔同唔知咩按摩定咩啦，所以佢哋有個 mindset 係唔同啦，我唔知定點，即係或嗯，者可能未即係咁可能佢以為未你係咁大嘅。按摩嘅啫，咁你哦，係係啦，咁樣。冇錯冇錯，好多人就話啊，我不如去按摩按10次，我點都按得鬆啩。咁但係唔好意思，你真係個個禮拜要去按咯。如果你真係按摩嘅話，定係你想真係解決斷尾咧，咁係兩回事啦。咁就真係，同埋通常我接嗰啲 case 咧，都係淨係睇物理治療睇唔好嘅人咯。我喺香港接好多都係斷唔到尾嘅客人。因為我聽你講咁耐咧，我覺得裏邊有好大個學問。但係即係譬如，如果我哋香港人喺英國，就算我哋揾同樣即係都係做你呢方面嘅嗰位，但係佢唔係講廣東話嘅，可能你就算同佢即係佢解釋嘅時候啊，即係你廣東話，我而家聽都已經有少少理解上會困難。有啲困難。哇！如果唔係用廣東話講，仲要係用英文嘅，其實真係唔係好聽得明㗎喎。講多少少俾你聽，喺呢度咧，你好少有呢啲1對1嘅 session 嘅。佢呢度咧，我啲客啦，佢哋英國人嚟嘅，佢哋收到嘅咧就係一份 PDF 檔，個醫生同物理治療師各自每人俾咗一份 PDF 佢，叫你自己翻屋企做，that's it，完。因為你冇生命危險啦，你冇
影響到你任何生命威脅嘅嘢咧，佢哋其實嗰個治療上嘅嘢其實係好 freestyle，即係輕鬆啲嘅，係啦。都感覺到，所以即係呢邊所係以就，但係反而我有知嘅如果你真係有啲咩大病大問題咧，佢哋係處理得好快嘅。咁所以真係，如果你係本身係少少咩膊頭痛啊嗰啲咧，對佢哋嚟講咧，即係好似傷風感冒咁樣嘅啫。你自然等佢好啦，或者係你自己去 gym 或者去跑步咩都好啦，你咪自己去咯咁樣。佢哋個 suggestion 通常都就係咁樣。哦，雖然我而家唔講得太多，因為我喺生活上見過起碼兩個人，佢係即係整親啦。咁我開頭以為佢啱啱整親扭傷腳，所以即係嗰個位好似咬咗柴腫咗嗯咁樣樣。跟住我就嗯關心下佢啦，跟住佢話其實佢咧係傷咗好多年噶啦。嗯，佢係因為呢邊係即係佢唔覺得即係呢邊嘅醫療制度唔覺得呢件事係好重要啊，同埋再加上咁樣嘅醫療制度嘅文化，令到佢哋本地人覺得其實我呢件事都唔係好重要嘅啫，我又行得。同埋好多人唔知，冇錯，我又呢個行得啦，最緊要，最緊只不過係係拐下啊。拐下，同埋背痛，同埋佢係腫咁啫。跟住我呢個係一個啦，另一個係佢應該係類似，我唔知佢有講過俾我聽，佢類似盤膝定唔知點樣樣坐，就好似自己坐到自己隻腳，我唔識噶。佢因為佢都係用英文話我聽，跟住我就見佢行嗯路係好似長短腳拐下拐下咁樣樣。咁我就好奇怪，嗯點點解唔睇醫生咧咁樣咯？但係我發覺呢邊嘅嗯，人嘅文化就係唔整親，就係咁咯。咁唔係就唔同埋呢會去睇醫生邊啲人喎佢哋。啲人多喐動咧，佢哋就會覺得啊，我仲喐到啊，我仲跑到喎。但係雖然我啲筋已經實晒，但係佢哋對佢嚟講冇問題啊。我醫生都話冇問題，咁就冇問題啦。咁樣不過冇所謂嘅。有啲人想解決，即係因為我而家嗰啲 patient 佢通常都係我好想跑翻步，因為醫生話我。其實我得50歲啫，但係醫生話我腦退化啦，即係話我啲肌肉已經退化晒，所以你跑唔到步係正常嘅。但係即係如果以我哋嚟講，50歲跑唔到步係咪正常咧？其實你可以70歲都仲跑步噶喎。咁所以就其實好多時候明明可以幫到嘅，都唔佢哋有啲人會揾其他方法咯，但係都要睇翻佢自己本身啊，冇所謂啊，我咪出少啲街咯，咪多啲喺屋企咯，係咯。所以就不過同埋有少少題外話就係，如果我之前好 focus 啦，即係喺醫院見好多人工傷啊之類啦，咁所以另外咧。我可以俾你睇下，我有另外再讀咧 health and safety 喎。誒，其實係誒睇唔到，因為蒙，職業唔緊要，職都 OK。職你你可以 業安全 send 職業翻，安全，你如果唔介意，可以 send 個封面俾我，我到時 我 P 翻出唔使噶，嚟。即係好簡單。即係我而家讀health and safety 咯，即係其實嗯係關工業事嘅，係啦。咁所以我都有呢個嘅牌啦，同埋我之前都有讀啲 diploma 啦，所以嗰啲可以喺英國度攞到牌咯。總之就係，所以我係都可以俾 advice 啲係咯。有時有啲 freelance 都係有關於呢個，即係其實我係想知多啲係誒工作上嗰個危險啊。即嗯。係如果我即係想知多啲咯，即係點解啲人有咁多傷啊咁樣，咁所以唔同範疇我都想知多啲。我唔知係咪行行都係咁樣樣啦。我做嗰份工咧，我哋就即係入職，我哋要讀好多啲 online course 咧，就係唔關自己份公司，即係唔關自己要做嘅嘢事嘅，就係啲好 basic 係入呢間公司嘅人都要讀噶啦。其中一樣就係 health and safety 啊。但係嗰個唔係嗯你讀嗰啲，係我哋身為一個職員，我哋要知嘅嘢。咁裏邊係講乜嘢咧？例如，如果你工作上有舊嘢你要搬嘅，如果係重嘅，嗯嗯你要點搬嗯啊？或者如果重得滯，嗯你應該要嗌多個同事啊，或者攞個 trolley 啊，即係佢總之
總之嗯例如呢啲啦，同埋譬如我哋工作係要用電腦嘅，佢會話埋俾我哋聽個電腦應該點嗯，樣 set 啊，係啊個 係啊 mon 啊、係係，keyboard 啊、個手啊、個角度啊、隻腳坐完張凳即係個角度踩落張地下度啦，即係我哋係即係入職嘅時候，我哋叫做 induction course 啦，其中包括就係 health and 係啦，safety，係啊。我就係教嗰個咯，你係讀嗰個，我就係教嗰個。係啊，但係仲有一啲，不過我就見唔到嗰啲人啊。佢哋耐唔耐咧，有啲突擊檢查喎。我哋會哦，收係啊，係全都公司收到 email 嘅。喂，聽日咧就會有啲人咧嚟睇呢個有關 health and safety。如果你咧台底下邊有嘢嗰啲，全部唔該搬走晒佢啊！即係跟住啲台面唔好擺咁多垃圾嘢啊，跟住叫我哋執好晒咁樣。係啊，係啊，即係呢啲係佢哋好着重嘅呢邊，所以點解讀多啲，大家了解多啲都係好嘅，即係起碼嗯，上，因為你翻工一日翻係可能8、9個鐘，嗰個其實對你嚟講係好大影響個姿勢。或者你可能將來都加入下嗰啲公司去做 inspection，即係去人哋啲公司度突突擊檢查佢哋。其實真係哦，好，即雖然啦係 假，auditor 咯雖然係，auditor 嗰啲叫。假嘅，即係大家都知道佢唔係突擊嘅，即係知佢聽日嚟，大家執過。但係我覺得都係好啊，因為其實我做嘢早排咧，都係就係個用電腦嘅姿勢唔好咧，都有啲肌肉上啲勞損啊咁樣，跟住後尾先至哎呀，嗯，即係先至留意翻咯。咁所以其實如果有你哋呢啲咁樣嘅專家咧，特別係耐唔耐去啲公司去突擊檢查下咧，其實係對大家嘅健康同埋我都好有用。通常我都會想啲人認真聽我講嘢嘅時候咧，我都會講一句好簡單嘅説話，就係肌肉咧係會影響骨頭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肌肉太緊咧，你啲骨係會歪嘅。跟住就嚇係啦，親啦佢哋其實。佢哋先知原來係哦，原來會咁嘅。我唔知有冇見過，有時有啲婆婆咧已經係淨係望住地下，佢咪趌唔到起身嘅，佢只能嗯嗯摸住嗯。條腰望住地下咁樣去行嘅。其實就係肌肉影響到佢骨咁樣咯。但係如果呢啲係啊，早啲發現，其實係咪可以可以係可以好多避免？事都。我就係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咁樣，所以我想一步一步向前行咯。係啊，我唔想喺醫院見到你，所以我行入工地去睇你。係啊，咁我喺工地度處理咗你，你冇事啦，咁你咪唔使去醫院咯。我個嗯嗯，諗法係咁樣咯，所以同埋其實某個程度上都係一個全民教育嚟嘅添。我哋其實而家唔多人係咁樣諗嘢嘅喎，係啊。要慢慢，同埋始終佢哋會覺得哦，你咁後生，你識啲咩啊？我做咗30、40年啦，不嬲都咁做嘅，我做咩要聽你講啊？好多聽唔少，但係當你同我傾多幾耐偈咧，你就知道哦，又好似係啱喎咁樣，佢哋都會聽下。係因為我都嗯成日講，你傷咗咧，其實對我嚟講咧，完全唔關我事，痛嗰係你同埋你屋企人，即係你嗯有咩事，尤其特別是如果我同好多男人接觸咧，佢哋喂，你有咩事，你係一家之主，你整親邊個去睇住頭家咧？係咪先？但係你明明可以唔使咁樣去攞嗰嚿嘢噶嘛？但係其實好多時佢哋唔識同埋唔知道。當你真係同佢哋講咁樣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聽。但係你真係要用心去同佢傾咯。你好似你冇用心去同佢哋傾咧，佢哋係唔會理我。嗯，唉，不過你頭先咁講，我都好似真係見到好多即係上咗年紀嘅男士啦。佢哋我開頭以為英國唔係咁樣樣諗嘢嘅，我以為啊會唔會係我哋即係亞洲嗰邊先至係男尊女卑得好緊要咧？但係原來佢哋呢邊係唔係嘅，佢哋都係覺得咧男人咧喺屋企咧有啲嘢係男人做嘅，即係嗰啲嗯，可能維修啊，甚至可能個花園點樣樣打理個花園啊、剪草啊嗰啲嘢。咁我記得我見過有個我唔可以叫佢做伯伯嘅，但係佢其實嗰個身體叔嘅活叔咯，
活動能力其實都似個伯伯噶啦佢。跟住佢嗰日又同我，即係佢唔覺意呻咗一句就話，唉，佢覺得佢驚佢嚟緊咧，連即係打理呢啲嘢都打理唔到，即係佢哦，佢係啊，佢擔心係啊，我都有，係呢樣嘢。我都有聽好多朋友，即係啲上年紀啲咧，佢哋都會好驚啊！咁我咪個花園點點點咁，其實，唉呢啲嘢，咁不如你唔諗下你自己個身體點樣搞掂先，你淨係諗自己啲草同花。不過都，唉，唔知啊，有啲係幫得幾多得幾多，但係 at least 佢自己都想幫，係啊，所以嗯嗯其實我都有教點樣去生活啊，同埋健康啊，同埋一啲令到佢哋知道點樣為之係正確嘅一啲行為咯。即係你平時做啲嗯嘢，即係例如坐凳仔，坐凳仔呢樣嘢其實好傷咁但唔知有冇人知啦。咁但係好多人可能成日都無意間咁做咗，坐啲好矮嘅凳，然後喺度刨薯仔定唔知點樣啦。以前好興咁樣我都有去做。槍喎，我都有槍喎。喂，係咪呢啲啊？你呢啲咧，香港都好興噶呢啲即係接得嗰啲咧，跟住哦，好打開好方便係嘛？細張，係咪呢啲啊？類似你話嗰啲凳仔，係咪啊？係係咯，呢啲愛嚟企高企落嘅咋嘛你？唔係啊，我企高企落嘅其一啦，即係可能喺衣帽間攞下攞下衫啊，即係可能衣櫃頂啊攞下衫啊，跟住有陣時就順便係打開咗自己坐低喺度即係執嘢。晾完咗啲衫，要摺衫嘅時候，咁都有一大紮噶嘛，你洗一機衫，咁你咪打開佢坐低慢慢摺咁樣樣咯。咁點解唔坐地下咧？點解坐地下咧？你唔我可能我係咪應該已經叫做有翻咁上下年紀咧？我發覺我坐地下係咪坐地下有啲好？困難啊！哦即係點講，OK，咧？呢個亦都係好需要去正視嘅喎。吓，呢個係問題嚟㗎，呢個呢個係問題嚟㗎。喂，咁你諗下，你以前10零歲嘅時候，你喺地下企翻起身，你係咪一個問題先？對你自己嚟講，唔係啊嘛。即係你好輕易喺地下可能坐低玩啲 puzzle，咁你都好容易企翻起身㗎嘛。嗯你唔會因為啊，我而家話覺得好困難喎，咁我咪攞張凳仔嚟代替佢咯。啊，就哇呢啲有即係突然間你令我諗起係喎，即係啲我當然我屋企以前屋企唔係咁樣啦，但係你睇電視啲電視劇成日都係咁噶嘛，即係啲阿媽啊或者阿婆啊，佢哋攞張凳仔踎喺度搣芽菜啊咁樣樣啦，喺度係啊，係係摘菜，係咯。咪就係揾咁張凳咁點仔坐。解你唔直接坐張正經嘅凳，然後將啲衫鋪喺張台度整咧？因為你唔會1分鐘整完噶嘛，係咪先？哦，因為我首先因為我呢衣帽間冇呢張冇呢張台同埋冇呢張凳啊。咁咁我寧我願我寧願你企喺度接啦咁。我想咧，我想即係可能今集完之前咧，好想問多你一條問題啊。雖然咧我哋仲有下集咧會繼續咧傾偈嘅，但係我好想喺呢一集完之前咧，想問你一個問題，因為你頭先話你係由醫院即係喺醫院做，跟住就走出嚟，特別係你覺得好想入到去工地啊，去到屋企啊，去即係咁樣去幫人哋。你嗰個背後嘅諗法係啲乜嘢嚟㗎？背後嘅諗法就嗯，係我唔想啲人有傷痛咯，即係唔我唔想想佢哋你哋有痛症啦。唔想佢哋去醫院，我即係真係咁樣樣，直我唔接喺想佢，前面。我唔想佢，我唔想啲人要做手術咯。簡單啲講，嗯嗯嗯因為做一個全身麻醉嘅手術係好大風險噶嘛，同埋亦都最好唔好做啦。但即係以前喺香港，大家聽到手術兩個字都驚噶啦，咁冇人會話我好中意做手術噶嘛，係咪先？咁所以我同埋我喺醫院見到好多好多。係而家我諗翻起都，我諗
我諗到我20年後，我都會依然喺個腦海入邊，真係好慘。我唔想再見到有人係喺個床度咁樣咯，即係好心噏嘅，即係我唔識點樣形容俾你聽，但係我都唔希望你會見到呢一幕咯，即係嗯係啦，你插住50幾條喉，同埋有啲唔同嘅儀器啦，咁係我唔係個病人，即係我，所以咧就係如果你喺工地有咩事咧，隨時可能會變喺瞓喺度個病人啊，個病人先唔係最慘啊，最慘係啲家屬啊，你知唔知啊？嗯嗯我要面對啲家屬，要話俾佢哋聽，佢係得嘅。但係有時你好明顯，好多位係點樣令到佢哋，即係大家都要正面啲咧，係咪先？即係其實呢啲事係唔應該發生，尤其特別係工地工作時候嘅嘢。工作點解要受傷咧？其實係好唔 make sense 嘅。你去揾份工，其實工作亦都唔係你嘅成人生嘅一大個部分。我成日都覺得，所以千祈唔好為咗即係同加埋情緒啦，同埋我都有學心理學嗰 part 啦，咁所以就係加埋情緒啦，情緒都可以影響好多嘢嘅，即係所以你人體咧係好特別嘅，即係你唔可以話即係咁簡單，我淨係讀完一個 course 就出嚟做，其實係真係唔夠，即係你不停不停咁樣去學咧，你會知道更加多嘅嘢，然後點樣去幫啲唔同嘅人咯。啊，再同埋加埋咧，我以前都係有幫 SEN 嘅小朋友。即嗯係因為通常 SE 嘅小朋友，我唔知你有冇留意，通常佢哋個肢體咧係比較唔係好同平常嘅小朋友可能冇咁靈活噶嘛。嗯嗯咁佢哋啲肌肉可能會好繃緊啊，或者可能歪埋一邊咁樣嘅，就因為佢哋語言同埋我哋個大腦啦，語言同埋我哋嘅活動能力咧係同一條 curve 嘅。咁當係佢咧連語言，因為好多小朋友都係語言講唔到噶嘛，佢當佢講唔到嘅時候，佢活動能力都會加埋一齊做唔到。但係其實當佢小朋友越嚟越大咧，佢咪會越嚟越歪咯。因為佢又講唔到又做唔到啊嘛，個身體個大陸個 curve 上唔到，咁所以我以前係要幫啲小朋友去刺激佢哋嘅大腦，令到佢哋可以喺我記得最大嗰個改善就係有個小朋友佢係1個月內佢本身6歲嘅中咗藍片，到佢嚟咗1個月之後咧，佢唔使再藍片，佢識去廁所咯，即係嗰個小朋友係嗯。嚴重自閉嘅，係啊，咦，咁同你頭先講話你而家形容，即係你叫自己係乜嘢嗰個名開頭，係啦，同而家我哋稱呼 因為所以我 SEN 嘅就係啦，係 neurodiversity 嘛，係即係佢就係係。同一個字根嚟嘅喎，其實都係。都可以咁樣講，都係關我哋神經事咯，係啊，所以嗯嗯，點解我話唔係咁容易去俾個名我自己啊？都因為太多太廣啦，太多嘢，你做嘅嘢係啊。唔係因為我見到呢個我又想幫，咁我咪又讀咯。我見到呢樣嘢我嗯又想知，我又去讀咯。所以不停嗯，見到又上去，係，所以就好。係啊，好，我真係驚我自己會講錯你嘅，咁我就唔講你嗰個係做乜嘢咧，因為你唔係用一個名可以概括到嘅，你而家做緊嘅嘢。咁我哋咧今集咧多謝Lisa 嚟上嚟同我哋分享咁多啦。咁我哋未完嘅，下一集咧會再有佢上嚟同大家分享。咁咧會講啲乜嘢咧？其實你哋去佢個社交媒體帳，可能都大約會知我哋下集講乜嘢嘅。咁我而家不如講一講佢嘅社交媒體帳嗰個串俾大家聽啦。如果淨係聽嘅聽眾，咁咧就係我哦，你我串串啊？俾你聽，好啊，好啊，你串啦。係啊，我係 VANESSA.C_PT 係啦。哦哦因為我費事用簡寫啊，簡寫啲人通常好難揾啊。我之前，所以我改翻我自己做哦，全名，因為你之前改咗，唔係之前我見到個。好啊，你講係啦，講嗰個會啱啲，一陣間我講翻舊嗰個就唔啱啦。好。我嗰個係 VANESSA.C_PT 嗯，好啊，咁大家記得去佢社交媒體上睇下，咁咧就已經可以劇透咗咧，我哋下集會講啲乜嘢噶啦。咁我哋下集再傾啊。
拜好啊，拜。多謝你，拜拜。微風輕輕過，心聲在流動，微笑一雙淚藏着幾分夢，素味一點暖，一點似水湧，聽聽靈魂說呢刻多從容，微光輕輕照深海漣漪中，微細感覺裏承載真與痛，素味一點情一點愛上。